同大家漫遊咗英國嘅手作展無蘭店，今次終於帶大家漫遊返我最熟悉又好懷念嘅地方——亞洲無線節巡禮，由我帶你行3間喺香港、台灣、日本嘅無線店。如果你想第一時間睇到，就快啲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Yan Loves Yarn 嘅 social media 啦。如果你覺得呢個 channel 都幾啱你 channel 呢，仲可以用超級感謝功能嚟支持我㗎。我會分享更多歐式技巧、patterns 同埋歐式生活。喺寸金尺土嘅香港，連無蘭店都有種密集感啊！真係好多蘭啊，蘭全部都係蘭。我試過用呢個角度去睇編織品呢。我最中意就係台灣嘅人情味、本土味同文青 feel。喺台灣嘅無線店又揾唔揾到呢啲特色呢？真係好多人中意日本啊！連我未去過日本嘅英國同事都話，日本喺佢個 travel bucket list 上面。佢哋出產嘅 Ito 真係冇得輸啊！望落去件件都咁靚，好想買晒佢哋返屋企啊！點算啊？